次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妝容係偷師咗日韓雜誌整合咗氛圍感妝容嘅3大 tips， 包含多個上妝秘訣㗎，超易上手。Let's go！Tips 1：貼服帶有光澤嘅輕型底妝順序。第一，噴一層妝前保濕，建議大家揀噴出嚟水霧好細緻、水油結合版嘅噴霧。第二，上精華妝前打底，睇下上完之後皮膚狀態已經好好，喺精華半乾嘅狀態呢就可以上粉底啦，咁樣底妝就會更加貼服。第四，會先上一層定妝噴霧，切記等佢乾咗之後先進行下一步。Tips 2：乾淨嘅眼妝。今次我整條眉有野生感多少少，我喺眉頭咧加強咗木流感，直接用陰影粉加重少少眼周輪廓去水腫，搽翻根根分明嘅睫毛，再用眉筆加重少少眼尾就可以啦。Tips 3：今次嘅妝容重點，睇過咁多雜誌封面發現，今年最流行嘅就係膨脹式胭脂加氛圍感色調。膨脹式胭脂嘅特點咧就係增強血色感，又能夠提亮粒痕，加喺鼻側眼底嘅位置，鼻梁、鼻尖、下巴，然後眼周高光我會加喺臥蠶啦，同埋眼窩中揀咗疊加嘅色調咧就係新色 glow 嘅金粉高光咧係超出色嘅，即係令到妝容更加有層次感。如果你中意冷色調閃粉嘅話，你可以選 Peach Pink 作為氛圍式胭脂。定妝噴霧之後，為咗保留水光感，喺容易出油嘅位置加上水粉。雖然今次嘅妝容好簡單，但係全部產品都好好用。如果你想要今次嘅 product list，留言中心我一次過 send 晒俾你。記得收藏呢條片，試下呢3個 tips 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